1蚊1隻糯米雞，唔係貴又夠抵。但係我得5毫子。小朋友，叔叔送2個俾你食啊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睇你都餓噶啦，慢慢食，唔好急喎。爸爸返嚟啦。肚餓未啊？唔餓，我食咗糯米雞啦。好環境喎，食糯米雞係超市老闆送俾我噶，冇收錢。你個餵食貓啊！萬一佢喺食嘅嘢入邊放咗迷藥，到時候拐你去賣，到時候睇你點算？記住啊，千祈唔好食3號人啲嘢啊，知道未？妹妹仔入嚟叔叔度啊！叔叔又請你食糯米雞喎，我都係唔食啦。今日嘅糯米雞放咗鮑魚嘅喎，正到不得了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你有冇同學叫埋佢哋一齊嚟食啊？有得食又有得飲喎，真係噶！叔叔從來都唔會呃細路仔噶，睇到未？門後面冚唪唥都係玩具公仔，仲有隻識打關斗嘅貓咪喎。叔叔帶你入去睇啦，你唔好呃我喎。點會呢？叔叔同你講啊，叔叔有好多芭比公主，仲有珍藏版嘅辣布布。哇，我中意辣布布啊！好啊好啊，你快啲食，食完叔叔帶你去揀辣布布。唉，唔去咯。我老豆會嬲噶，佢話唔可以食3號人啲嘢。老細有冇鹹魚買啊？我買羹翻去煲綠豆糖水。你講多次。換咗老細啊！多謝叔叔，我要翻屋企啦。妹妹仔想食糯米雞再嚟喎，叔叔免費請你食。最近本市連續失蹤咗4名兒童，大家一定要睇好自己嘅小朋友，一定要喺大人嘅陪同下外出。嗱，我都話噶啦，依家到處都係拐子佬，你喺出邊要小心啲，唔好同啲3寶人講嘢，仲加唔好食佢哋啲嘢。有人行路撲街，你都唔好理佢，聽到未啊？知啦。我啲花生冇咗啦，齋飲酒冇癮嘅，你幫老豆買啲花生翻嚟啦，就喺樓下美宜街買，唔好去嗰間超市啦。收檔啦。如果買唔到花生，老豆會唔會打我啊？點解仲唔返嚟啊？去咗邊度呢？好似去緊超市，弊啦！我幫我老豆買啲花生，要幾斤啊？10斤啦！哇，買咁多，你老豆想飲到天光啊？係呢？你話你中意辣布布，今日又嚟咗新貨喎，千祈唔好出事啦！你再唔嚟攞，其他小朋友要攞走晒啦，又去睇下啦。打攪下老闆，近排失蹤啲小朋友有啲多，我哋嚟調下呢度啲監控啊。冇問題。你就係佢老豆啊？係又點啊？點喎？報警拉你咯，關你咩事？咁得意嘅細路仔，你都攞得到手嘅？其實我早就發現啦，妹妹仔成身都瘀晒，好唔好食啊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你係餓咗幾日啊？爸爸媽媽冇俾嘢你食咩？我唔講得，我老豆會打我噶。後來我先至知，你一飲醉就打你個女，你仲係人嚟嘅咩？衰女包，你係咪周身痕啊？唔使驚，我哋街坊會幫你打佢噶。走啊，帶你翻差館。你真係好人喎，救咗個細路女，唔該你啊。濕碎啦。哇！我聽講係你報警救咗個細路女喎，呢啲係我哋熱心市民應該做噶嘛，就係可惜我的公仔。如果你見到佢，記得叫佢嚟攞喎。你份人真係好嘅啫，做朋友真係一流啊。係呢，之前個老闆開店開咗10幾年，點解霎時間話轉俾你嘅？佢啊，好似話去咗美國買鹹鴨蛋。新聞快訊：今晚喺個超市冷庫發現咗6具屍體，一個係之前嘅老闆，仲有5個係最近失蹤嘅5個兒童。警方依家全力追緊犯罪嫌疑人。